Hello，今日帶大家睇啲唔一樣嘅。嗱，我哋現時嘅話咧，嚟到今日要同大家講嘅，睇花園，其實整體都好 OK 㗎，包括佢嘅車庫。但係咁大嘅一個佔地面積，原本規劃係要起好多高層同別墅嘅一個樓盤。嗱，我哋鏡頭向上邊去望一望，基本上而家嘅話咧，整體嘅呢個主體係起好㗎啦，但係咧而家係爛尾嘅狀態啦。包括呢個我哋嘅5號樓賣咗好多套㗎啦，但係都已經係爛尾。我睇現時有好多呢啲天花都已經爛咗啦，冇起嘅。包括我哋旁邊呢一座樓，哇！佢連玻璃啊呢啲乜嘢都冇整㗎啦。所以點解好多時候好有個觀眾朋友佢就一直話啊呢個樓盤屋苑啊，我諗已經係睇到好新淨嚇，呢邊有冇盤啊？有，但係唔推介啊。咁其實我哋包括就車庫啊呢啲地方啊都有去睇過嘅。現時佢整體嚟睇咧，就覺得好似都好 OK，但係我哋真真正正入到內籠去睇嘅話咧，其實都唔係太 OK，因為成個樓盤嘅話咧，雖然係譬如我哋嘅1號樓啊、2號樓啊全部係預期交付咗㗎，但係嘅話咧，佢嘅質量就真係不敢恭維下，只能夠係咁樣講。因為我哋入咗去內籠去睇，包括舊年嘅話咧，黃小姐其實都有入去裏邊去睇嘅，但係真係唔推介，就係呢3個字啊。雖然海邊有好多 agent 啊，包括有啲人佢都會影呢邊有啲放盤出嚟賣嘅呢啲分享俾大家。但係嘅話咧，實際上對於我哋一個喺海邊即係已經係賣海邊樓已經賣咗成9年時間嘅 agent 嚟講嘅話咧，我唔係太推介，因為當時咧客整土木灣開盤呢個樓盤都係開盤，咁當時都唔邊個都諗唔到2022年開始之後。我哋呢個佳兆業樓盤係咁樣嘅一個狀態，包括佢原本係吹得好好嘅呢個會所啊，而家基本上都係溶溶爛爛咁樣嘅一個狀態，因為佢淨係交咗呢度後邊仲有幾套嘅呢啲別墅，但係大部分嗰啲別墅嘅話咧，都係嗰啲手腳架、啲鐵架全部都係冇拆嘅，所以你譬如你可以試諗一下，到夜晚你一個人要出門嘅時候，發現哇一層樓16套單位，淨係得我一個人住喺呢邊，或者我哋別墅呢邊佢都係10幾套業主住喺呢邊，你出門嘅時候，你會唔會覺得有少少害怕呢？佢以前嘅呢個示範單位，而家起喺呢邊，我哋可以睇到成個外立面都係非常之溶爛嘅。因為嚟到呢邊嘅話咧，可以見到哇，邊個業主可以接受到我哋同呢個吊機一齊住喺呢個屋苑裏邊啊？所以點解唔推薦大家去選擇呢個樓盤？因為海邊嘅單位我哋選擇有好多，但係呢個樓盤嘅話咧，相對於佢而家早期買嘅時候，包括佢嘅會所啊，整得好好啊，話有業主會所、有泳池啊、有健身室啊、有瑜伽室啊，但係到而家佢基本上都係冇兌現到俾我哋嘅。包括我哋可以睇下佢原本嘅呢個會所，佢呢個會所起到而家其實都冇幾年嘅，但係我哋可以見得到，真係冇咩人去修繕咯，冇咩人去整理嘅。佢嘅景觀最靚嘅其實都係喺會所呢邊，但係嘅話咧，即係其實我頭先諗住，喺呢度同大家打招呼，咁靚嘅景你中唔中意？但係嘅話咧，你可以諗下，2棟高層10幾套別墅住喺呢邊，但係唔係每一個業主都已經入住咗，但係我哋要同好多呢啲吉住嘅呢啲單位、吉住嘅呢啲爛尾樓，仲有吉住嗰啲別墅一齊做鄰居住喺呢邊，落到樓下冇乜嘢商業。冇乜嘢配套你如果係自己唔係揸車出嚟嘅話咧，我哋可以睇到呢邊仲有一大塊呢啲咁樣嘅呢個地喺度空置住，跟住呢個樓盤嘅話咧，佢又冇海灘跟住仲有好多呢啲鐵皮，即係佢爛得好徹底啊！而家目前嚟講嚇，所以暫時咁嘅情況嘅話咧，係唔太推介大家去選擇呢個樓盤廢話唔多講，我哋上邊嘅鏡頭都有影到嘅，我哋上邊去睇翻下先。好啦，我哋而家上到嚟上邊啦，因為真係冇乜人住啦，所以嘅話咧，我哋可以見到我哋而家係入咗嚟佢嘅1號樓呢邊，因為1樓嗰度嘅話咧有做説明，由於淡季佢就會，佢雖然有4部 lift，但係開咗2部 lift，2部嘅話咧係熄咗嘅咁我哋而家嘅話咧睇咗首先嚟到電梯廳呢邊嘅話咧就好打個保釘，因為同期即係譬如佳兆業嘅話咧，佢亦都係2019年啦、2020年開盤期間去賣嘅單位，咁我哋可以睇到對比東部灣區102號樓同期嘅呢啲交付標準嘅話咧，佢嘅質素比起新地其實係差好多嘅。咁我哋而家可以睇到，因為好多人咧平時去到睇到周圍外邊咧就話哇呢2棟樓其實好靚喎，點解呢邊冇單位賣嘅？嗱，我哋所以可以睇一睇佢嘅走廊，因為佢連呢邊嘅話咧，其實我哋可以見到呢個嘅話咧，佢裏邊係有傢俬嘅，但係裏邊嗰啲玻璃嘅話咧，基本上
都係爛咗噶啦。跟住我哋再過翻嚟呢個位置可以睇一睇佢後邊。佢早期咧1號樓、2號樓係最早賣嘅，所以呢兩座樓係交咗噶啦。咁佢嘅5號樓嘅話咧係後期去開嘅。咁其實呢一座樓我哋正面呢一座樓嘅話咧都賣咗好多噶啦，但係嘅話咧而家一直都冇辦法做到交付所以我哋就話順便要麼就上嚟去睇一睇、影一影、分享俾大家。因為你正常我哋而家淨係揀咗其中一層樓嚟上到嚟嘅。咁佢雖然交咗2棟樓，但係嘅話咧佢嘅物業可以睇得到呢啲地方，佢基本上冇點樣去打理嘅。頭先其實我哋入到嚟電梯廳嘅時候咧，都覺得OK 喎，唔會話好差嗰種啦。咁我覺得都係可能係因為真係冇咩人住啦。咁首先我哋可以見到佢呢邊嘅呢啲戶型咁其實佢內籠咧，我哋可以見到佢嘅呢啲交付算係咁啦，唔會話特別好，又唔會話特別差嘅嗰種。佢嘅戶型佈局咧，譬如佢早前呢啲單間係咁樣去佈置嘅，但係基本上我哋睇嘅每一套佢呢啲玻璃基本上都有爛嘅，就好奇怪喎。係每一層樓都有好多套爛晒玻璃嘅。嗱，而家嘅話咧，我哋係喺1號樓呢邊嘅，咁我哋可以望到1號樓呢邊嘅話咧，佢呢邊呢啲細戶型，佢都係可以望得到海，但係嘅話咧，佢同時係可以望得到呢個係雲水灣，呢個係融創嘅。融創呢邊嘅話咧，而家都係停工狀態啦。咁其實舊年年初嘅時候咧，就話統一去交樓啦。咁有好大部分業主佢都唔同意去收樓，但係現時我見到都有2個業主應該係收咗樓嘅，但係佢樓下都係處於一個工地嘅狀態就真係好難去評價。你即係成棟樓就住2個業主，都係有少少驚嘅。嗱，你譬如呢個後邊呢一棟樓佢都係屬於佳兆業嘅。但係呢一棟樓咧就未賣，你睇可以見到其實佢就已經封頂㗎啦。咁包括中間嗰度有做咗好多呢啲別墅單位啦，咁佢都係後排嗰啲爛咗嚇，咁前排嗰啲賣嗰啲，除咗即係基本上整好咗嗰啲咧，就已經係交付業主都已經住咗入去㗎啦。即係零零星星數落嚟嘅話咧，應該有成幾廿戶常住嘅，應該係有嘅。我數咗一下嗱。整體嚟講嘅話咧，佢呢邊，譬如佢原本嘅呢個會所呢邊嘅話咧，就做咗呢個物業管理處，咁其他嘅話咧就冇咩商業去配套去支撐啦。所以嘅話咧，即係咁樣嘅單位，佢雖然係有2手單位係放盤出嚟，包括我哋今日睇嘅呢一套，佢50幾平方，當時業主買翻過嚟都係成60萬嘅。咁樣嘅單位，你叫我去賣？唔係話唔賣，但係我唔推介咯。所以嘅話咧，我就話上嚟去影翻下，分享俾大家。甚至我哋入到嚟呢個門，我哋都冇辦法去關到嘅。嗱，之前嘅話咧係有酒店去幫佢打理嘅，但係現時酒店業主將佢啲傢俬搬走晒，掉低啲酒店嘅床單喺呢度。即係基本上每一戶都係溶溶爛爛咁樣咯。我哋仲要唔係每一層上去睇咁所以點解唔推介呢個樓盤？次次經過嘅時候都好多人會問，呢個樓盤個外立面好好喎。咁除非佢後期真係佢呢個發展商自己再次去啟動翻呢個盤啦，咁係可以推介嘅。但係暫時目前呢個情況嚟講嘅話咧，海邊有咁多單位去揀，我哋就唔建議選擇呢個樓盤啦咁就係咁噶啦，我哋鏡頭嗰啲都已經包括航拍都已經分享晒噶啦。所以嘅話咧，即係如果大家想要喺海邊去置業嘅話咧，一定要揾翻一個真係貼身去為你去考慮嘅呢啲 agent 咯。咁同時我就介紹翻下我自己啦咁因為真係有個觀眾佢係好想去揾呢個盤，話覺得佢好心正喎。咁我話我揾個機會上到嚟去影翻下，大概啲情況係咪同我當時同你講嘅呢個情況差唔多？咁你睇完之後，自己心裏邊就有個即係自己有諗法啦，係咪？咁成個視頻就分享到呢度啦。如果大家中意我分享嘅單位，或者中意我分享嘅呢啲視頻，記得要加翻關注、點翻一讚。咁我哋就下期再見啦喎，拜拜。